今日出嚟檔口巡店，又忍唔住同大家介紹下錢錢呢邊主要賣咩貨品。我哋咧已經做種水貨好多年啦，種水貨唔等於係冇色，先有種水，我哋再談色。你睇下呢盤五顏六色嘅，喺我哋嚴格意義上，佢都係種水貨，只不過咧呢啲種水係帶住顏色嘅。呢個係滿綠嘅平安球，如果佢只有色嘅時候，佢就冇咁潤啦。呢個咧就係種水非常之好，好完美，好大件。呢個已經係直徑咧大過35噶啦。呢個就係紅翡嘅辣椒仔，係咪好特別？我哋做咗個好重金嘅一個雙盒，好封底嘅。因為後邊都加埋一啲鑽石，戴上身咧佢就好精緻啦。呢個咧都係一個非常之厚嘅冰種，背後一刀切嘅觀音。當你上身呢啲就真係好大件啦。所以呢啲大件嘅貨咧，亦都係做咗唔少嘅。我哋自己有雕刻研究會，所以大師嘅一啲雕工咧，亦都係好多。呢一款嘅小米珠咧，就今年嘅新嘅設計款，加上一啲更加骨子嘅一種設計，令佢戴上身嘅時候咧，更加之舒適啦！呢個手鏈款咧，亦都係好唔錯嘅。呢隻色就好藍翡翠嘅小米珠，佢嘅光感質感係好強嘅，完美度好高，細粒做一個拼接嘅款式咧，佢就好大氣。歡迎大家嚟平洲揾錢錢飲茶，亦都歡迎嚟檔口揾我。我哋呢邊有好多嘅源頭貨，每一件都傾住咗好多心血同埋感情，亦希望大家賣翡翠唔踩坑。